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屯門畫室，今日想講嘅係12蚊店水溶顏色鉛筆啊！好，喺樓下Dyson嗰度買咗水溶顏色鉛筆12支，用咗港幣12蚊，即係1蚊一支啊！咁樣咧就開嚟睇下先。之前咧都開過好多12蚊店嘅文具㗎啦，咁就冇顏色亦都開咗好多，但係而家咧出到水溶添喎，咁我望一望先。正常嘅一支筆，我諗咧真係全世界都係12蚊店先做到呢個咁樣嘅地獄價錢，好正常㗎呢支筆個樣嚇。好，我哋睇下個顏色先。咁水溶冇顏色嘅意思，即係話唔用水咧就正常顏色鉛筆咁用，用清水化開就會變成水彩。好，我逐支試俾大家睇下先。首先我第一 round 咧，我就係慢慢咁樣咧，就由深至淺啦，試下佢作為一個木顏色，可唔可以做到個效果？咁我會喺一張300g 嘅 Beam Paper 水彩紙上面做啦。咁因為我一陣間當水彩玩㗎嘛，我用水嚟將佢化開。咁我用嘅力咧都係有嘅，見到啦都爆嘅用到。咁我會係用傾向大力啦，但係實際呢個木顏色嘅芯咧，亦都係好易斷嘅。所以如果建議大家去12蚊店買嚟玩咧，就睇住個力度。嗱，就咁用落去咧，就係一個普通冇顏色嘅水平啦，學生式嘅水平啦。當然12蚊啊，大佬都唔係學生㗎啦，即係再平過學生好多。咁就會斷嘅。咁落嘅顏色咧就尚算均勻嘅。咁顏色就係叫做有顏色，就冇咩鮮豔啊、飽和啊，就唔好追求嗰啲啦。因為始終係12蚊一盒。咁咧深色嘅時候咧，佢個顏色會明顯好多。一用而家淺色少少咧，就你要好大力去噏，咁隻色先至出嚟嘅。咁當然啦，大家都見到我用張水彩紙咧，都係有紋理㗎啦。嗱，呢個爆冇起埋添。咁如果大家用嗰時，可以用啲滑身啲嘅水彩紙，幼紋水彩紙可能會好少少。不過12蚊咁，你想點樣咧？1蚊一支喎。好，我再用埋後邊嗰兩隻色咧，就可以用水嚟化開啦。斷埋，嗱，呢度咧都最後一隻色。好，卒之搞掂，望一望，嗱，係一個又唔算係地獄咁差嘅冇顏色嚇，可以一用。靚嘅冇粉，容易斷，但係超級平。好，我用個松鼠毛水彩筆染清水，將佢嚟溶解，逐個溶解俾大家睇下啦，睇下先。嗱，係溶解到嘅，亦都係均勻地溶解到嘅。佢作為一個可以水溶嘅冇顏色咧，佢係做到嗰個效果，又唔算困難嘅喎。你即係咧，你清水筆喺上面用咧，又唔似係你要畫好多層、捽好多下先至溶解咯。咁佢係合理嘅，你睇下個顏色。咁我每一隻色溶俾大家睇下。
當然就如果我嚟買俾細路仔玩嘅，我覺得可以嘅。咁但係真心，如果學生小學生以上啦，我都建議大家買啲靚少少嚟用啦嚇。知道咧呢條片咧8分鐘咧係有啲長，但係咧YouTube 咧改咗制度啊，佢唔8分鐘以上嘅片咧，我先至可以落廣告，所以我冇辦法。咁希望大家捱埋依度去到8分鐘啦，如果唔係我哋就出唔到廣告嘅。其實咁樣就吹下啲水先啦。咁感謝大家一直支持屯門畫室嘅 YouTube 片啦，我就已經係拍咗好耐㗎啦。咁就基本上可以喺市面上揾到嘅顏色嘅開箱我都開晒㗎啦。咁可以教嘅簡單啲技法亦都教晒㗎啦，差唔多。咁我盡量再努力啲發掘多啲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啦。咁如果想學畫畫，可以去我嘅屯門畫室嗰個網站嗰度查詢資料啦。如果嚟唔到畫室嘅話咧，就可以有2個途徑喺網上學習啦。一個就係 Patreon 嘅，咁月費制係好平嘅。咁我錄晒好多條入門嘅水彩油畫素描嗰啲片㗎啦。咁另外仲有一個可以同我多好多互動嘅，咁就係我哋嘅 Google Meet 嘅網上嘅畫班啦。咁依期我教緊水彩嘅，咁我基本上係6堂為1期咁樣去轉嘅。咁多啲留意我嘅 IG 同埋 Facebook 咧，都會有詳細資料嘅。好，我哋又去到最後一隻色啦。用咧唔困難嘅呢隻色，用唔困難嘅。大家望一望嗱，乾咗少少，有啲濕嘅，大家睇下。12蚊好好啦，我覺得。你想點樣咧？佢溶解到，冇顏色用唔到顏色用咗之後可以互相撈埋嘅，好唔好啊？咁樣如果拿起手冇嘢做，12蚊玩下啦但係如果有追求就唔好搞啦。好，感謝大家，有咩喺下邊留言，請俾多啲 like share 我，好嗎？Enjoy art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，subscribe to channel。逢星期2、6晚有新片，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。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屯門studio.com，畫材店邊啲片.com。拜拜。